各位表演嘅時候唔好分心喎，知唔知啊？嚇！哦，OK，我信得過你哋啊。點解先都亦都信得過大家嘅？我哋唔好驚啦，阿牛有靚女啊！係啊，好啦，咁啊多介紹下幾位啦。六個。五位啫，即係齊啊！好，咁啊都介紹下，因為都有來頭嘅幾位，係啦。啊，咁啊自己介紹下先。你好，我係今日嘅 DJ 維維啊。女 DJ 維維啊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係啦，好啊，隔離。Hello，Carmen。你代表邊間公司㗎？Bill1啊。A 啊。係啦，唔好意思。好。第三位，頭先個 banner 見到你喎。係嘛？係啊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代表你哋好。Joey 啊，第三位。你代表英皇㗎？要 Miko 啊！第三位，第五位。我 Yanny 啊，都係同 Joey 一樣。Yanny 啊，好啊。Yanny 上張傳影合照先，咁多位係嘛？車手阿雞、阿牛。喂，咁多位車手唔好縮咗去後邊先得㗎，真係。牛咧，我係都捉埋阿牛啊。係啦，牛哥。你講乜嘢啊你啊？係都捉埋阿牛。誒嗱上車之前，大家影張大合照先好嘛？落咗車唔同個樣啊，我驚。唔會嘅。